全家月入16萬，自嘲似乞丐。係啦，咁點解會咁呢？而家呢個香港或者全球啦，其實都係講緊 M 型社會嗰樣嘢，就係貧富懸殊好嚴重，中間呢嘅中產呢，基本上如果佢俾人炒咗或者冇嘢做幾個月呢，可能佢已經會去咗貧窮嗰邊㗎啦。OK，係啦，咁所以就真係想睇下大家覺得向上流動力呢樣嘢仲存唔存在呢？咁啊，你覺得？向上流動力啊，咁我覺得睇你本人嘅啫，即係如果你本人係一個 talent 嘅人嘅話，我覺得係可以向上流動到嘅。咁只不過係唔係流動幾多咯？係啊，咁只不過係唔係當日香港即係個起飛期嘅時候，你可以食住嗰個時勢一路同香港呢個地方一齊上。咁而家好明顯香港就已經係一個平台期啊，停滯期咧，又或者甚至乎有啲下行嘅時期。咁你一個地方係已經經濟去到呢個地步嘅時候，咁你一定食唔到個紅利㗎啦。咁就好基於你本人嘅能力啦。咁當然啦，而家都有好多人係賺到好多錢嘅，香港亦都仲有好多人係好有錢嘅。咁但係嗰個差距就好大咯，因為你食唔到個時勢。係啊，但係因為呢個就係正正係，例如之前有睇到啲數據啦，咁就係講話樂施會好似係佢做咗個調查，就係2024年嘅香港，其實最有錢嗰班人咧，比起一啲比較貧困嘅家庭啦，其實佢哋嘅收入咧係差81倍嘅喎。咁如果係差81倍嘅時候，到底係咪真係仲有呢個嘅流動性呢個社會？因為我覺得打工嘅人其中一個最擔心嘅點啦，就係我係今日覺得自己係中產，但係如果咁的而且確中產嘅人係會好擔心自己俾人裁員啊，或者俾人炒。Hello， 大家好，我係 Anson， 我係 Carol， 歡迎大家翻嚟偷聽隔離台 Lessons from the Next Table。我哋咧係一個關於個人成長啦同埋職場嘅 podcast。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仲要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嘅內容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Spotify 嘅朋友咧，聽完之後咧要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仲有俾埋5星好評啊！係啦，咁我哋今日咧，你見到我哋一個好靚嘅地方啦，就係其實我哋喺 Giovanni 麥花臣嘅旗艦店嗰度啊。咁其實我哋好開心咧，就係嚟緊我哋幾集咧都得到咧場地贊助，咁我哋好多謝佢哋啦。咁所以大家咧得閒嘅時候咧都可以過嚟體驗下。佢哋除咗有 cafe 之外啦，咁都有好多 sofa 啊或者係傢俬可以俾大家去體驗嘅。係啊，好好坐啊，好好坐呢張凳。係。好，今日講咩？今日講一個咧，大家都好關注嘅命題啊，就係到底中產啦同埋向上流動力仲存唔存在咧？哇，中產啊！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咧？因為最近有個 Fresh Post， 其實都唔係最近。有個新聞啊，係啊，係應該係個新聞源於個 Fresh Post。係啦，成日都有嘅。其實 Fresh 裏面關於中產嘅一啲 post。你想唔想講下個新聞係關於個標題啊？就係嗰個 Fresh Post 就話全家月入16萬，自嘲似乞丐。係啦，咁點解會咁咧？即係如果大家未有睇過呢個 Fresh Post，我哋可以腦補一下先。咁其實咧就係因為佢講到話又係金融科技啦，咁其實就係話佢同佢太太加埋咧，其實就有16萬嘅月入。咁但係因為咧佢哋有好多支出啊，包括有兩架車啦，跟住然後小朋友咧就要去讀國際學校啦，仲有就係佢哋要供樓啦。咁另外就係兩邊嘅家長嘅爸爸媽媽都要俾家用，咁啊有3萬蚊啦。咁於是咧佢就講話其實咧，如果佢哋咧要失業3個月嘅話咧，係會破產嘅。咁於是咧呢一個 post 咧就引起咗好多人嘅討論啦，就覺得佢哋係自己攞嚟嘅，咁就話哇你呢個16萬你當61萬咁樣去生活喎。我都想講。係啦，咁所以咧就有好多之後嘅討論就產生咗，就係到底香港點樣先算係中產？係你本身你覺得點樣先係中產？其實咧，我覺得中產咧，我哋喺做呢一集之前，其實都有睇過唔同嘅資料啦。咁相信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定義啊，咁就係好主觀嘅其實。咁當然都有客觀嘅定義，我哋一陣間可以講啦。咁但我自己就覺得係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好睇你係想退休有一個好嘅生活，定係你想而家享受咗個生活先？即係我覺得咧，中產咧可以係而家我好舒服地生活，但係可能我係冇乜一啲 fixed asset 嘅，即係當可能我冇買樓，咁但係我而家可能係出入搭 Uber，咁跟住另外就係可能我可以去有食物自由，就係我中意去邊間餐廳就去邊間餐廳。食 omakase 啊，fine dining 咁樣嘛。跟住然後可能有旅遊嘅自由，當然未必去到話我係任何時間都可以去旅行啦。但係起碼有得去旅行嘅時候，唔需要太過在意係去長遠去歐洲定係去日本，即係可以比較唔使咁擔憂咁揀啲靚酒店住啊，或者係可能去長嘅旅行，其實都唔使驚太多關於資金嘅問題。咁我覺得其實都算係一個幾舒服嘅即係中產。你自己覺得咧？
我自己覺得嘅中產啊，因為我而家搬咗去紅磡區度住啊嘛，咁我經常都會行過去黃埔花園嗰度食飯啊、睇戲 whatever 啦。咁我自己心目中覺得住太古城啊、黃埔花園嗰一啲退休人士嗰一種感覺就係中產啊。例子咧就係可能平時啦，我去2、3點嘅時候，我先落去食 lunch 嘅，因為可以食。你都係中產生活嚟唔係，喎。我係 cheap 啊，因為我要食下午茶平啲啊，係啦，咁落去食 lunch 啦，跟住咧就會見到有一間西餐廳喺黃埔花園嘅，唔平嘅喎嗰間嘢係，咁但係去到3點嘅時候咧滿座，但係全部裡面嗰啲人咧都係中年人士、退休人士。然之後，你會 feel 到佢哋係好合意嘅生活嘅，好 chill 嘅，就係3點3我度約啲陳太啊、陳師奶啊落嚟食下午茶啦咁樣。佢都係咁諗你咧，你而家咁後生，跟住就諗，佢覺得我應該失業啊。嘅。即係中產嘅定義啦，喺我心目中咧就係要起碼有1-2層樓啦，跟住然之後要1-2層樓添啊。係啊，起碼1-2層樓啦，又或者係兩公婆同即係個新聞差唔多啦，月入10零萬左右啦。每個人至少要月入6萬或以上，加埋10零萬左右啦。跟住然之後有 asset 啦，1-2層樓啦。咁如果係去到退休年紀嘅時候，可能有啲仔女啊咁樣，咁可能會有啲樓係可以俾仔女哦。你結婚啊，咁我俾1層你，係啦，俾1層你啦。跟住另外我就留翻1層咧放租，再加1層自己自住。要2-3層先。係啦，即係類似咁樣咧，就喺我心目中就應該係中產啦。咁你覺得而家？但係你覺得？揾10幾萬嘅人，如果有小朋友，係咪咁容易可以做到中產呢樣嘢咧？當1層樓嘅價值已經係去到幾百萬，而家應該難啲嘅。係咯，而家以前個年代應該係可以嘅，即係揾10幾萬嘅專業人士喺以前個止水嘅話，應該係好舒服啦。係啊，因為我係諗緊，例如啦，以頭先嘅定義嚟講啦，咁我當如果想要一個住得舒服啲。我當一個3人家庭或者4人家庭，可能你間屋起碼都要有2房，因為2房單位。2房都有啲逼嘅，如果4個人嘅話。係啦，咁如果你喺香港一個2房單位，可能講緊都要700幾800萬，起碼都。咁然後應該700幾800萬都係。係啦，應該都係比較保守啲嘅估計。咁如果2個人揾10幾萬。加埋揾10幾萬嚇，但係仲要2-3層樓嘅話，咁我覺得係吃力嘅喎，即係啱啱畢業開始就要儲錢，或者甚至係更加早已經開始去投資咯。而家難啲做到咯，即係我喺而家黃埔花園見到嗰啲退休人士嗰個年代，咪容易啲搞咯。係啊，咁其實咧係有一個 definition 嘅中產，咁我都可以分享下個 definition 啦，但係我覺得係唔係好合時宜嘅，咁但係都講出嚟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咁其實呢個國際組織嘅收入指標咧，就講到話咧，經濟合作暨發展組織啦，就講話其實咩為之中產咧，就係家庭收入咧介乎喺全國收入中位數嘅75% 到200% 之間。咁其實呢個定義咧喺香港嚟講係咩意思咧？咁因為咧，其實唔同嘅 media 其實都有整理過一啲數據啦。其實香港家庭嘅住戶每個月嘅入息中位數咧，大概係3萬蚊港紙。咁意思係咩咧？就係話，如果頭先個 definition 啊，講緊70幾個 percent 去到200% 嘅話咧，咁即係話其實佢揾萬幾蚊都係中產，萬幾2萬蚊都係可能係中產。係啦，去到6萬蚊咁樣都係中產。佢個 range 會唔會太闊咧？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基本上啦，其實淨係靠呢個收入咧，如果喺香港想達到頭先你所講嘅生活水平咧，係冇可能，冇完全冇可能啊！你就算即係自己出嚟租都有問題啦。即係如果你話啊，可能萬幾蚊已經去到呢個中產，即係國際定義嘅中產，但係其實根本嗰個生活嘅水平係，如果喺香港而家租屋就更加貴添，即係越嚟越貴啦。因為大家其實都觀望態度，未必會置業啊。咁所以就變咗大家都會想要個靈活性多過係去買樓咁樣咯。係啊，好難啊，買萬零蚊。就算你揾萬零蚊，但係你住珠海2000蚊。其實你剩嘅錢都唔係好多嘅，仲要俾埋家用咧。係啊，其實嗰個定義係咪應該去調整一下咧？係嘅，都係嘅。咁所以而家就多咗好多討論，就係話，到底中產係咪仲係一定要有樓有車咧？咁同埋就係到底點樣？如果啲專業人士，就算佢可能係賺到去某一個數，但係其實佢都未必有。因為大家好想享受嗰個生活先啊嘛，即係可能大部分嘅錢其實就用咗喺而家我買衫啊，買啲靚嘅嘢啊，或者係好多人而家喺屋企就會話我雖然係租屋，但係我用軟裝去令到屋企更加靚啊，咁令到自己嘅生活更加舒服咁樣啦。咁所以係咯，今集其實就係想講下，到底大家覺得
而家呢個香港或者全球啦，其實都係講緊 M 型社會嗰樣嘢，就係貧富懸殊好嚴重，中間咧嘅中產咧，基本上如果佢俾人炒咗或者冇嘢做幾個月咧，可能佢已經會去咗貧窮嗰邊㗎啦。OK，係啦，咁所以就真係想睇下大家覺得向上流動力呢樣嘢仲存唔存在咧？咁樣你覺得？向上流動力啊，咁我覺得睇你本人嘅啫。即係如果你本人係一個 talent 嘅人嘅話，我覺得係可以向上流動到嘅。咁只不過係唔係流動幾多咯？係啦係啦，咁只不過係唔係當日香港即係個起飛期嘅時候，你可以食住嗰個時勢一路同香港呢個地方一齊上。咁而家好明顯香港就已經係一個平台期啊。停滯期咧，又或者甚至乎有啲下行嘅時期。咁你一個地方係已經經濟去到呢個地步嘅時候，咁你一定食唔到個紅利㗎啦。咁就好基於你本人嘅能力啦。咁當然啦，而家都有好多人係賺到好多錢嘅，香港亦都仲有好多人係好有錢嘅。咁但係嗰個差距就好大咯，因為你食唔到個時勢。係啊，但係因為呢個就係正正係，例如之前有睇到啲數據啦，咁就係講話樂施會好似係佢做咗個調查，就係2024年嘅香港，其實最有錢嗰班人咧，比起一啲比較貧困嘅家庭啦，其實佢哋嘅收入咧係差81倍嘅喎。咁如果係差81倍嘅時候，到底係咪真係仲有呢個嘅流動性呢個社會？因為我覺得打工嘅人其中一個最擔心嘅點啦，就係我係今日覺得自己係個中產，但係如果咁的而且確中產嘅人係會好擔心自己俾人裁員啊，或者俾人炒，因為去到某一個年紀，可能成為中產都要我諗35以上，即係可能已經係管理層嘅位置。咁然後喺呢一個時勢，其實就係最怕呢個年紀遇到一啲工作上面嘅不順暢啦。咁然後就會難啲去投身一個新嘅職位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中產伴之而來嘅就係好多關於生活上嘅擔憂啊，或者其實對於生計到底往後喺呢個經濟下行嘅時候，可唔可以繼續延續呢一個賺錢嘅機會咯？我自己睇就係覺得你好難控制到個社會嘅，亦都冇辦法控制到個社會嘅走向啦。咁但係你唯有係裝備自己嘅啫。即係譬如話，可能我而家係做緊 freelance 咁樣，咁就更加係唔穩定啦。咁但係喺呢個亂世之下咧，又或者喺呢個經濟唔好嘅時間，我仍然都可以即係有一個收入啦，亦都係 OK 嘅。咁其實點解咧？就係因為你裝備咗自己啦，因為自己有一個能力，有一個 value 係可以令到人哋去俾錢你使啦，去聘用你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與時並進啊嘛。即係如果我係用緊舊時嘅一個，我仲玩緊 Facebook 嘅，淨係識得用 Facebook 嘅啫，因為我係做 social media 噶嘛。我淨即係中箭啊嘛！突然之間係啦，即係如果我淨係識得用 Facebook， 嗱 Facebook 都好有用㗎，落 app 嘅時候係啦，淨係識得用 Facebook 嘅時候咁。喺而家呢一個時代，2026年，你一定俾人淘汰嘅喎。嗱，其實有好多 agency 啊，都仲係淨係識用 Facebook 㗎。真係咩？係啊。跟住然之後同我講話轉唔到型咯。咁跟住，但係我就話你中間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朝代㗎咯喎，即係 IG 又有，跟住 Threads 都有，YouTube 又有。咁但係佢哋係因為佢哋做 Facebook 可以食老本食好耐，食咗10年啊，由我出生到而家食咗10年都仲賺緊錢，咁所以即係唔好講呢一行啦。咁但係即係人同埋所有嘢都係一樣啦。你要與時並進嘅時候，你唔好理個社會係流唔流動向唔向上，你個人本身流唔流動到係好重要咯。同埋我諗另一樣嘢就係頭先正如嗰個新聞啦，咁其實嗰個中產悲歌就係講緊佢哋雖然揾咁多錢，但係其實我覺得另一個問題咧係因為大家成日都俾呢個中產嘅概念咧去框咗自己嘅，即係好似咧，例如中產，我哋即係一定要有2架車咁樣啦。即係其實可能實際上係咪真係需要呢一個消費咧？即係我諗，但係好多社會上嘅人就係會俾呢個框架去框咗自己，就係我賺呢個錢，我必須要喺我嘅生活入邊 show 到我係有呢啲享受，先至符合中產嘅呢個原則咁樣啦。就變咗有好多不必要嘅花費，其實反而係重新投資落去。如果係一啲其他即係學習啊，或者係增值自己啊，甚至係其他類型嘅投資，反而係長遠嚟講，先至可以達到自己嗰個舒適嘅人生嘅目標咯。中產係一個概念嚟嘅，中產係一個價值觀嚟嘅。即係學你頭先話齋，就係一定要有2架車啦，有一個工人啦，跟住小朋友出世讀國際學校啦，或者名牌幼稚園啦，跟住之後住就要住新樓啦、向海啦咁樣，即係好多唔同嘅一啲物質上面嘅嗰啲叫咩啊？物質上面嘅需求嘅要求。咁當然咧，如果你揾到嘅話，你去
買晒所有呢啲嘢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但係你有冇諗過自己係咪真係需要咧？同埋有冇諗過自己係咪真係負擔得到呢樣嘢？近排即係最多人講嘅就係、可能作為中產，但係其實仲慘過係做貧困戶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就係話夾咗喺個中層嗰度，又冇攞到社會嘅資源，即係例如一啲政府嘅津貼啦。咁但係同時間亦都冇一啲有錢嘅優勢，可能佢有錢嘅時候有多啲資源可以 leverage。咁但係佢咁啱喺中層嗰度就係好似掹掹緊咁樣去過佢自己想過嘅生活咯。中產最慘豬係交稅。係啊，如果打工嘅話，最慘係交稅呢一樣係冇得比嘅。你應該係非常之有感受啦，Carol。有啊有啊，不過咁冇辦法嘅，都要交。做生意啦，咁做生意嘅話有好多方法可以慳到稅噶嘛。咁但係如果中產打工嘅話，雖然你可以買下醫保啊嗰啲年金啊，可以都扣下稅，但係因為嗰個額係有限，又或者你有兄弟姊妹啊嗰啲已經係同你分咗一紮嗰啲父母免稅額啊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最硬食嘅位咯，應該係。咁你覺得今日喺香港嘅中產，佢點樣先可以令到自己做到自己理想嘅生活咧？其實睇下你想要乜嘢咯。我覺得冇咁大個頭，冇戴咁大頂帽咯。因為譬如話一定要有兩架車啊，住豪宅嗰啲係社會俾你嘅一啲概念啦、框架啦，你未必需要跟嘅。因為嗰壓力實在太大啦。點解你要將擺自己喺一個咁大壓力嘅 situation 底下咧？雖然咧都係一個推動力，即係承受壓力嘅時候，你會影響到好多嘢嘅，包括你自己身心啦。跟住你翻工又會影響工作表現啦。跟住然之後翻到屋企見到老婆仔女嘅就，哇！佢哋每個月使我好多錢啊咁樣。係啊，咁你嗰刻你嘅時候，你會令到自己個狀態唔好，其實所有嘢都有機會向下坡。同埋咧，我覺得有一啲係不必要嘅面子問題嚟嘅，即係好似頭先所講，例如可能為咗追求中產呢個標籤啦，即係可能就會哎呀，我要住喺市中心嘅靚樓盤，但係同時間我又要揸車。咁但係本身其實你住喺市中心個原意就係因為交通好方便，其實你都唔係好需要一架車去代步，咁你可以慳翻啲泊車錢。唔係，佢就會答你，因為我 weekend 要車老婆仔女去邊度去西沙嗰度玩咧，咁樣你揸車方便好多㗎喎。係啊，所以但係咧我覺得我觀察到一樣有趣嘅嘢咧，就係去到某一個職業嘅level 啦，可能去到 senior 咁樣啦，咁啲人就話你今日係咪揸車翻工啊？你今日點嚟㗎？咁其實咧，因為我好中意，我係會搭地鐵嘅人嚟㗎嘛，咁我就會有時覺得冇啊，搭地鐵咯。但係咁當然做嘢通常會搭 Uber 啊或者各樣啦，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其實又反而有好多其他人就話乜你冇揸車啊或者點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嘢係冇乜所謂，即係唔需要太過在意，就係我係平時去邊度食飯，或者係我要着啲咩牌子嘅衫，即係我反而就係覺得，如果你拋開咗啲框架之後咧，自己嘅人生就會舒服好多。舒服好多，係啊，因為有啲好多人就會覺得，如果我唔買翻架車，一定要歐洲車啊，仲要係我唔買翻架車嘅話，可能人哋睇我唔起啊咁樣。係，咁我覺得其實呢啲都幾無謂嘅。係啊，或者最多嘅就係話，你而家呢個年紀係咪已經買咗樓啦？咁樣，即係好多都會。你成日俾人問㗎啦，應該。我又唔係成日俾人問嘅，可能啲人未必會，但係我覺得香港真係好功利嘅，香港係會比較多人會 judge 你住喺邊一區嘅，係啦，即係因為你喺 Threads 度都會成日見到啦，就係嗰啲人成日都話，哎呀呢個人住喺九龍㗎，我仲好唔好約佢出街啊？九龍好好喎，我覺得我好中意九龍區。我都係喺旺角長大嘅，所以我係對呢啲嘢冇感嘅。但係我就係發覺其實有好多規範都係呢個社會去加落嚟嘅咯。係啊，因為我有個朋友啦，咁佢屋企其實佢父母咧都係做專業人士，唔係父親係專業人士，媽咪就係家庭主婦嚟㗎啦。咁但係因為你知道專業人士嘅收入都唔低㗎啦，其實咁但係佢哋過住一個係幾樸素嘅生活嘅，因為冇乜物慾咁揸日本車嘅。咁但係你見到佢哋喺仔女出咗身之後啦，咁佢哋少咗一個負擔啦，跟住佢哋係可以經常去旅行咯。即係無論係父母去啦，又或者係全家一齊去，咁你全家一齊都10幾20萬嘅喎，佢哋係冇手軟嘅喎。咁其實就係即係你係想點樣過你自己人生咯？我見到佢哋過得好 chill 㗎，佢哋都有一兩架車咁，但係唔使追求最頂級嘅配置㗎嘛，你唔係 show off 啊，咁你真係代步嘅，咁我覺得 OK 咯，afford 到。係咯。係我降低物慾都好重要。係。你有冇覺得長大咗之後咧，嗰個物慾係低咗㗎？
我冇啊，你冇唔係，但係我覺得係咁樣嘅，應該咁講，我可能會想要有個諗法係，我應該要買一啲 quality 啲嘅嘢，rather than 係我買好多量咯。咁但係 quality 嘅嘢，咁相對消費就會貴咗啦。即係例如可能我咁大學我住 hostel 去旅行，咁我而家唔會想住 hostel。咁即係可能我會有咁樣嘅唔同嘅使錢嘅方法，咁就變咗其實人工多咗，但係使嘅錢都相應會多咗，因為個生活嘅標準唔一樣。咁但係我就覺得係咯，其實最終都係唔好理太多其他人點樣去睇呢件事咯，即係最緊要係你自己點樣去定義你自己嘅人生咯。係啊，不過我覺得好多人好難做到呢一點。係啊。隨住自己內心其實唔係咁容易做到嘅，原來係尤其是可能社會有好多框架俾你，父母有框架，然之後你係男仔嘅話，你娶個老婆，外母又有框架，又話喂買咗樓未啊？未買樓唔好娶我個女喎，唔好結婚喎，咁樣好多唔同嘅壓力咯。不過對於買樓咧，我記得我同你喺 WhatsApp 度有討論過呢個問題嘅，你係覺得買樓係一個令到自己唔自由嘅點嚟㗎嘛？咁我完全明白點解大家會想買樓啦，即係我覺得如果我有閒餘嘅錢，我都會想嘅。咁只不過係我覺得喺香港呢個地方買樓係咪一個最合乎性價比嘅嘢咧？我自己暫時未說服到自己係合乎性價比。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關於自由嘅諗法啦，就係因為特別係如果我自己一個人買樓啊，即係自己一個人買樓冇任何嘅 backing 啊，冇任何嘅副幹啊，或者係其他人同我一齊供樓啊，咁我就會覺得對於我嚟講，一來俾首期啦，之後自己供樓啦，咁其實即係意思係話我係必須要 keep 住我一份穩定嘅收入。咁如果穩定嘅收入嘅時候，就代表住我冇辦法隨住自己嘅自由意志去轉工啊，或者其實我會好擔心自己工作嘅前景啦。咁呢樣嘢亦都係會框架咗我，就係咁到底我可唔可以真心中意繼續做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咧？咁即使我而家喺我而家嘅公司其實都做咗7年啦，即係我亦都唔係一個成日轉工嘅人，但係我覺得有一個自由嘅選擇喺個腦袋入邊係會令我個人生過得舒服啲。我以前咧都會覺得係買樓就係做樓奴啦，供30年啊，你玩完㗎啦，咩都冇啊咁樣。咁我之前一路都係咁諗嘅，但係咧去到而家35歲咧，我又有另一個睇法。因為講開住嘅地方啦，因為其實我係由25歲嘅時候已經自己搬出嚟住㗎啦。咁我租屋租咗10年啦。我嗰日喺度計，即係為咗做呢集 podcast 喺度計過，究竟我喺呢10年裏面俾咗幾多錢去交租？咁就俾咗140幾萬，係啦，喺10年啦。咁其實唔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啦。如果你話要買樓嘅話，連首期都俾唔起添啦，可能。咁但係我就喺度諗，但係10年之後我係咩都冇㗎喎，即係我而家35歲零啊，我每個月仲要交租俾業主，跟住同埋喺呢10年裏面啦，我係搬過5次屋嘅，其中有4次咧係喺6年之內發生嘅，係啦。跟住因為有好多不穩定性喺租屋嘅時候，我試過係2間屋都係因為漏水，而係我係要立即搬走嘅，因為業主唔肯整。咁嗰陣時我就會覺得，雖然係好自由，即係如果喺業主角度啦，如果我買咗嗰間樓就死啦，就因為漏水啊嘛，又要俾錢整又成，咁就慘豬啦。咁如果租客嘅角度咧，就可以話，拍下籮柚，我1個月之內就走咗。咁但係同一時間我都感覺到係我好唔安全啊，係啦，無啦啦又漏水，無啦啦又話加租，又趕你走。咁我喺呢10年裏面，我自己活得幾漂泊，我會有咁嘅諗法。咁去到35歲嘅時候啦，就諗其實買樓我係有真正需要，而唔係因為個社會覺得喂你應該要有層樓旁身。咁我係唔係咁樣諗法嘅，而係我真真正正經歷咗10年之後，我覺得我想要一個安樂窩、安居樂業。我想要有一個根啊！哇，超級老土！我想要一個地方我可以安靜落嚟，可以返到屋企，可唔可以話無憂無慮咧？因為供樓都有壓力噶嘛。我絕對同意你嘅睇法嘅，即係我覺得去到某一個年紀，你自然想 settle down，就唔想成日都周圍搬啦。但係我覺得嗰個差距咧，就係喺當你睇你理想嘅地方，因為對於你要永遠都喺嗰個地方住嘅時候，長時間啦，應該係啊，係啦，咁你就會自然有多啲要求啦。即係可能你會諗就係，你又想個 size 有幾大，可能 location 要點，或者係可能個新舊程度要去到咩 level。咁變咗咧，我就發覺咗咧，即使
我都即係覺得自己誒會唔會都屬於賺得多錢嘅類別咧？咁當然以打工嚟講，可能算係嘅。但係當我去睇我心儀嘅樓盤嘅時候，就發覺遠超出我，即係可能亦都係有一種嗰種高不成低不就嘅感覺。你係咪走去北角半山啊、中西半山嗰啲啊？即係當你去睇一啲可能地點好優越啊，跟住然後可能睇大少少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哇，原來嗰個想像就係超出咗我預期好多。咁然後到你見到啲 afford 到嘅，又會覺得但係我又唔想。因為係啦，就唔想用呢個錢去買呢個單位喎，咁所以呢個就係永恆地，即係好似揾男朋友或者揾另一半咁啫嘛。即係你可能永遠都覺得就係，我係想揾一個80分嘅，咁但係可能你搞嚟搞去就發覺，遇到60又唔想要，跟住然後100分又唔揀自己咁樣，即係就係呢個，即係我覺得買樓嘅情況都係咁樣嘅情況。我明啊，係啊，我而家都係即係對於去到買到心儀嘅地段同埋單位都仍然有一個距離嘅，咁但係我對於買樓呢件事就開始冇咁抗拒，亦都會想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咯。係咯，其實今日我哋講完之後就覺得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唔好俾個社會嘅框架規限咗自己咯。同埋我覺得係取捨嚟嘅，即係如果你而家決定你要現在享受呢啲嘢嘅，咁咪可能你往後退休生活未必會有咁舒適，即係或者你可能要儲一嚿更加大嘅錢，你先可以保障住你繼續有呢個中產嘅生活。咁所以我覺得就係睇下你喺自由之間同埋穩定之間點樣取捨。其實我哋兩個係因為未結婚啦，同埋冇小朋友咧，所以先至可以喺度咁口香喺度講呢啲嘢。但係反而可能，但係呢一個都係一個我哋嘅選擇嚟，係啦，反映個選擇係啲咩？即係我相信本身想要有家庭嘅人，其實係好早已經開始 plan 呢件事啊。係啊，係咯，即係如果想生活得合意啲啦，其實都有好多選擇嘅。係啦，無論係婚姻狀況啦，又或者係你使錢嘅習慣都可以自己選擇嘅。係咯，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好咧。係啦，咁如果大家係中產嘅話，又有啲即係心路歷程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好啦，係咁，拜拜。